你想起，屋企靜靜地，我又靜靜雞，想同你鬥氣。如果有日翻到屋企你唔喺度，我坐喺度開大到嗨翻都冇人投訴話我嘈，冇人同我嘈，耳根清淨到想做乜都可以照做。但係補身嘅湯我自己唔識煲，夜晚趕 proposal 就咁瞓咗喺度，冇人為我鋪好個床鋪。聽朝早冇咗你把聲又醒。我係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望住對方千變百變，一種會厭太多感覺會變，朝見晚見，等到你走到遠方說句再見，才漸漸又想起昨天，留心點這關心最暖，無端端又想講句你知沒天，我都會想再見。有冇緣同你會變仇人？有冇緣同你變最相親？某個時辰同你有緣，我只會發覺你嘅出現實在高過我生命入邊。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就是隔了一寸半寸也不看見，也許感覺會變，相處兩遍，先發覺跟你每天也要再見。咁多年嚟都對住你，你喺度我又勞氣，唔喺度我又想起你想起，屋企靜靜地，我又靜靜地，想同你鬥氣。如果想知道一個人係咪講大話咧，好容易㗎咋。當一個人講緊真話嘅時候咧，就會用佢負責記憶嘅左腦，隻眼就會望咗去左邊；當一個人講緊大話嘅時候咧，就會用佢負責思考嘅右腦，隻眼就會望咗去右邊。你話不平凡係咪無辜嘅？不平凡係咪無辜？係你呢啲做差人嗰啲人話俾啲小市民知㗎嘛，關我哋啲小市民咩事啫？你對眼仲攰唔攰啊？唉，嗰個阿蚊啊，成晚講住望左望右，搞到我倒雞眼咁。唉，咩儀態都冇晒。件事都過咗咁耐啦，冇事嘅。我都想冇事啊，我都想從來都未發生過，係發夢一場啫。我仲記得當年，當我知道阿添原來已經結咗婚之後，我係幾咁傷心。我決定離開阿添，去美國重新做人。去到機場臨走嗰一刻，我都係忍唔住想打個電話俾佢。喂，喂，我想問楊浩添啊。你係咪 Fiona 啊？你係？我阿添我拍到不平凡，我問你啊，阿添冇數波喺你度啊？當時我知阿添嘅證券行係有一個 partner 叫做不平凡，不過我同佢一直都冇見過面。嗰次喺電話都係我第一次同佢傾偈，但係佢實在太冇禮貌啦。我到而家都仲記得佢話：你呢啲啊，即刻見錢開下人蛙檔褲啊！你放心啊，你實走唔甩㗎。喂，你話邊個人蛙蕩婦啊？你估你係好人啊？你洗定個8月15坐花廳啦！去到美國先知原來自己已經有咗阿添嘅骨肉。好彩俾我認識到你。如果唔係一個女人帶住個肚，人生路不熟咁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呢個不平凡係阿天個 partner 嚟嘅，佢判咗5年啦。判5年算唔算係罪有應得啊？報紙嗰度寫啊，話呢個不平凡或者係無辜嘅喎。佢話所有啲數咧都係阿天做，唔關佢事嘅。死無對證，佢講咩都得啦。Audrey 啊，你話咧，我可唔可返香港做證啊嗱？你漂洋過海嚟到咁遠嘅地方生活，你無非都係想忘記以前啲唔開心嘅嘢，過翻啲新嘅日子啫。如果你真係翻香港做證嘅話，到時全世界嘅人都會話你係搶人老公嘅狐狸精，睇怕你以後同個仔都好難做人啊！咁啊係，有冇罪呢啲嘢係應該由警察去查噶嘛？我呢啲女人仔連自己都未顧得掂，睇嚟呢個不平凡真係無辜嘅喎。但係就算佢係冤枉嘅，罪魁禍首都係嗰啲差人查案查得馬虎啫，冇理由揾我嚟報仇㗎。
係咯，咁成件事我都係受害者啊嘛！佢揾我報仇，咁我揾邊個報仇啊？冇錯啊！冇錯啊！我咁辛苦先爬到今時今日呢個地位，喂，成香港咁邋遢咁污糟，點解佢唔去掃啊？係都要嚟 Alpha 做，係都要黐住 Kyle， 係都要搞到我咁唔安樂。所以就算我真係要趕佢走，都係合情合理。死命！你仲唔死？歐姐，哇！你面色好差喎，冇事嘛？嗰個疤面殺星係咪對你做過啲咩嚟啊？歐姐，佢露體係就好啊！佢 supervisor 話佢冇犯錯，我唔可以炒佢啊！如果佢露體咧，我即刻 call secure 送佢一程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，如果佢做錯嘢，咁就大條道理可以炒佢，係咪啊，歐姐？歐姐啊，其實你今日戴住黑超咧，你連望左望右我都睇唔到，唔好話你眉頭眼額啊！睇到啦，好清楚。嗱，呢隻股咧就幾有實力嘅，不過可惜啦，生不逢時。而家咧個市又炒得咁熱，佢定個價咧又咁敏咁高，你知啦，啲散戶咧多數都係第一日升咗第一陣就放噶啦嘛，所以咧又唔講。後生仔啊，好少咁穩陣嘅。唉，咁誒買股票嘅嘢唔係穩穩陣嘅，風險大定細啫。又話冇玩開，唔似喎。我真係冇玩開㗎，不過咧，我覺得我自己有少少 feel。嗰陣時咧，我 form 3嗰陣咧，我約好晒班同學，每個月咧就儲起少少零用錢，諗住儲夠咧就食 buffet，錢咧就我揸手。然後咧，你又攞啲錢咧拎去找作。啊，咁都俾你估到喎！我記得咧儲咗半年度咧，就差唔多夠錢食 buffet 㗎啦。不過咧，有一日我經過模型鋪，就見到個絕版鐵甲人，跟住我就買咗佢，然後放咗佢，就賺咗一個 double， 夠錢食 buffet之餘，仲有錢當袋。有眼光、有膽識、仲有天分。喂，咁你即係盜用公款啫喎？我都知自己唔啱㗎啦，媽媽都鬧咗我㗎。不過咁喎，自此之後咧，媽媽咧就更加嚴。嗱，入 U 咧又唔俾我剔 finance，又唔俾我剔 econ，就連暑期工咧都唔俾我做啲同投資有關嘅嘢。佢話投資啊，即係賭博喎。睇呢個樣又唔似咁聽阿媽話㗎喎。咁媽媽冇兼負責，有乜計啫？有冇人啊？先唔好話喺度啊，唔係篤背脊啊！邊個啊？女廁爆水喉啊！你過去整下佢啊！女廁爆水喉關我咩事啊？你揾阿嬸啦！喂，阿嬸揾唔到啊！而家你咪留成個 office 都係水先安樂啫。喂，你又想拍地拖啊？你話廁所爆咗水喉啊嘛，唔攞地拖點索啊？救命啊！好正啊！咩事啊？佢已經係女廁想非禮我啊！喂，你個死八婆，你冇威我喎！明明係你經下女廁啦。咁你手上面揸住呢件咩嚟㗎？我件 jacket 咯，讀書赤甩咗件 jacket，跟住就摸我啦。係你啊！話俾我聽，女廁爆咗水喉，叫我入去清潔啊！忽然間入到你泳衫，冧住我，而話我非禮你。講得冇人信啦！明明係你扯咗我件 jacket 嘅。你亂講，我扭斷你隻手啊啦！哇！你恐嚇啊！凡叔，你睇下啦，Coco 要搞都搞我先啦。阿凡叔啊，當年你咧係因為非禮定強姦先坐監㗎，不如我哋報警拉佢啦。查清楚先好。你上次已經試過冤枉人偷嘢㗎啦。冇錯啦，更何況啊，我哋公司咁多 model 切出咁轉，如果阿凡叔真係要非禮啊，都揾個筍啲啦。冇錯，Coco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幫你主持公道。咁你自己覺得應該點樣處理啊？咁呢啲人賣馨香嘢，我都唔係想俾好多人知啊。而家係咁啦，你引咎辭職啦。凡叔係無辜嘅，頭先喺裏面親耳聽到 Coco 同阿凡叔講女廁爆水喉，
係佢叫阿凡叔入去清潔嘅。人善人欺，天不欺。天不欺啊！嗱，我就知道你同情佢不平凡，不過同情還同情喎，黑白你都要分明啊！頭先我真係同凡叔一齊㗎，我哋喺裏面啊研究新股，裏面仲有兩本招股書㗎，唔信你哋睇下啦。媽媽 ，sorry 啊。不過咁喎，你同阿 Coco 咁樣夾埋誣衊阿凡叔，又好似唔係好啱喎。你要同我 say sorry， 而家又話係我唔啱，究竟邊句字係真啊？係我同阿凡叔傾股票係我唔啱，不過咧我哋真係隨口講下啫喎，冇諗住買㗎。我記得你講過㗎嘛，唔準投機啊！你都咁大個仔啦，如果真係要走去炒股票，我都阻止唔嚟。但係明知個仔走上歧途，要我唔出聲，我又真係做唔到啦。我都唔想自己咁煩、咁專制，我好討厭自己㗎。不如咁啊，你話俾我聽，我要點做啊？媽媽，咁啦，我應承你啦，我以後都唔掂股票，咁你唔好咁憎自己啦，唔好煩啦，好唔好？我有嘢做啊，遲啲再講啦。好啦好啦，小心身體啊！你仲睇緊股票嘅？咁大聲，係咪想俾媽媽知啊？你明明今日應承咗佢㗎。我應承佢唔買啫，冇應承佢唔睇啊嘛。阿凡叔話呢幾隻股票啲走勢咧好有玄機嘅，叫我留意下啫嘛。你死啊你！如果俾你阿媽知道你陽奉陰違，實行凌遲處死，到時唔好拉埋我落水喎。咁啊，你好驚奶奶嘅咩？唔似你噃。奶奶塊面啊，不嬲都黑過麥豆噶啦，呢排啊仲黑，離佢3尺已經感受到佢嗰股殺氣啊！好似凡叔咁啊，明明都冇得罪佢喎，都要將人哋置諸死地。我真係越嚟越覺得咧，佢真係好似一隻過師奶，啊唔係，係一隻經歷緊更年期嘅過師奶，好恐怖。媽媽不嬲都係咁噶啦，佢又中意靚嘅嘢喎，一啲唔靚嘅嘢喺面前出現咧，佢一定會將佢置諸死地。喐咯喎！咩喐啊？邊度喐啊？乜啊？我而家食 lunch， 晏啲啊約咗人 tea time 嚇，可能唔翻㗎啦。夠鐘意試酒啊？好啊！哇！做咩啊？開唔玩股票啊？好多靚 number 㗎喎，彈個俾你。股票呢啲嘢我邊日識啊？呢啲係卡羅嗰啲筆記嚟㗎。佢而家跟凡叔學緊投資分析，我諗住攞嚟睇下，了解下佢搞緊啲咩啫嘛。凡叔啊，凡叔幾個學位㗎噃？借俾我睇下得嘛？你千祈唔好同第二個人講呢件事喎。你知歐姐唔中意卡羅店股票㗎嘛？知得㗎啦，放心。呢部咯，呢部電話收得好清㗎，不如你打電話俾你朋友試一試啊！嘿，唔買啦，我都冇朋友啊，走。喂，打俾我咪得咯，我做你第一個朋友。我做你第二個，再唔係 sales 哥哥，仲唔係第三個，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，三不離四，五六七八九。嗱，我哋電話咧都入咗去啦，以後咧我就一個朋友，佢就二個朋友。嗱，不如試下個相機功能先啦，好嘛？咦好喎，我哋3個影啊。唔該你。OK，嚟對住鏡頭，1、2、3。真係唔好意思，好姐，睇小陣唔得，我叫佢哋開會啊。小陣，貴嘢嚟㗎，整多件啦，放咗蚊去樓上有幾耐啊？都應該有1個禮拜。係時候啦。哦，我明啦，佢借啲意咧就請大家食嘢，其實就想翳你，等佢留翻喺度。有餅食都唔要我啊！哦，唔係歐姐，啱啱咧見到同阿 Coco 開緊會，咁我哋唔敢嘈住你啊嘛，咁咪留翻成盒俾你咯。要我一個人食晒成盒餅？你想食肥我啊？心形，幾好味喎！邊個請㗎？哦，阿 Sam 個客送㗎，佢又話唔食咯，咪叫我落嚟分俾大家食咯。咦，阿蚊，
跟咗阿 Sam 之後辛唔辛苦啊？成日做埋啲雞毛蒜皮嘅嘢，好難受咧。唔辛苦，不知幾他條啊！跟住 Sam 都冇嘢做嘅，佢又成日大把應酬喎，遲到早退。就算我做錯嘢咧，佢唔係好覺㗎咋。不過就算佢知道咧，都好易話為嘅啫。有時覺得咧，真係買張沙灘衣放喺上邊，真係去咗布吉咁啊！幾鬼舒服啊！冇用嘅人應該跟個冇用嘅人，繼續做個冇用嘅人。你繼續跟阿 Sam 啦，你大把前途啊！即刻放低蛋糕，開會。仲有啊，你啊，仲嗱嗱聲叫你嗰個成日早退嘅老細落嚟開會。哦，我想大家講下下一期 Alpha 有咩 idea。阿蚊，你講先。我而家係阿 Sam 嘅 assistant 啫喎。乜你覺得 Alpha 嘅內容同你無關㗎？出版人負責銷量，責任重大嘅喎。你係佢嘅 assistant， 俾下意見唔係應份嘅咩？即係而家呢個時裝界就有好多新嘅 brand， 咁啊新 brand 就有好多新衫㗎啦，咁新衫又有好多新 designer， 咁啊應該攞呢啲新嘅衫翻嚟介紹下呢啲新嘅 designer， 咁就俾啲讀者聽咯。我以為俾你跟阿 Sam 之後，你就學識分好醜，點知好嘅學唔到，反面教材就學到足，學晒阿 Sam 嗰啲廢話啊，一啲長進都冇。咁論盡嘅啫，好少都冇冷親啊！多謝。呢條倒瀉嘢唔該啊！誒，過嚟抹啦。呢邊。喂，你嚟做咩？啲倒瀉嘢咪嚟抹咯。唔使你抹，唔使 out。唔使抹啦，唔使抹啦，走。做乜嘢啊？唔係開緊會嘅咩嚇？啊？乜你咁遲㗎？嗱話 EcoForest 咧有個 editor 要走啊嘛，我安排人手咯嗬。喂，范叔，你喺度啊？啱啦，有冇興趣咧落樓下 EcoForest？即係我哋公司另一本財經雜誌度咧寫篇散稿啊！我佢？唔好意思，同客傾晏咗。喂 ，Carl， 啱啦，喂，樓下有空調喎，有冇興趣調落去？真係㗎？真係又點啊？冇點。好啫，做乜咁大反應啫？我話俾你聽，千祈唔好睇小佢兩個啊！佢兩個眼光好厲害㗎，分析又好喎，就係因為佢兩個咧，我先喺嗰個股票市場嗰度賺咗一筆嘅啫嘛！嚟，呢啲咁嘅人才，千祈唔好嘥，兩個同我落去下邊嗰度齊合作，努力發展嚇！唔可以啊！你唔可以自把自為，你唔可以再留喺度。你唔准玩股票，你唔可以不知自愛。除咗呢個紅眼鏡，你哋兩個唔准拍拖，你唔准拍流啊！老公，美國開市啦！老公，都話美國開市咯。睇啦，你真係講得啱。媽媽咧越嚟越似一隻經歷緊更年期嘅哥斯拉。老公啊，但係咁難得有一樣嘢你咁俾心機去做，又做得咁好喎，你甘心就咁放棄咩？唉，我唔知啊。Coco 咁早返咗工？歐姐，你嘅蒸餾咖啡啊？歐姐，我知係我唔生性，不思長進，俾你放縱，仲喺度懶開心咁，完全唔明白你嘅苦心。但我而家明啦，我知道跟住阿 Sam， 我係冇前途嘅。你當俾次機會我跟翻你啊，好唔好啊？我俾機會你都得，不過你都跟過我㗎啦，你知跟我唔容易㗎。我知㗎啦。總之由而家開始咧，我就聽教聽話，任勞任怨。只要你肯俾個機會我，同埋 Kyle。今日我想飲 cappuccino。收到。快啲！哇，咁差嘅，再攞個。
入嚟啊！奶奶啊，我整咗 cream brulee 俾你食啊，你試下。睇得出你都好有誠意。係㗎，我真係擺咗好多心機㗎。不過我會俾更加多嘅心機，只要你肯俾機會我，同埋咧，我俾得你跟我，咪俾晒機會你咯，唔使次次見到我都提住㗎。唔係啊，奶奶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其實我最想你俾機會嘅咧，係你個仔 Kyle 啊。我知你唔中意人哋投機，但係 Kyle 嗰啲咧唔係投機嚟㗎，佢每次都做好多功課同埋 research，但係1蚊都唔買喎。咁證明佢唔係想賺錢，只係想證明一下自己嘅眼光咋。Kyle 係我唯一一粒仔，我做任何嘢都係為佢着想嘅啫。你唔好以為幫個客放下狗焗個甜品，我就會聽你講，容許佢做啲明知對佢有害嘅事啊！奶奶，買股票係會令人傾家蕩產，咁但係做生意啲人一樣會生意失敗跳樓死㗎。其實呢個股票市場啊，一樣造就咗好多商界嘅奇才。Kyle 對於投資咧真係好有天分，好有熱誠。你都想佢揾到自己嘅理想，你都想佢講一番自己嘅事業㗎。夠啦，夠啦！你以為自己係邊個啊？你講嘅嘢我會唔知咩？總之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準 Kyle 掂股票，佢就唔準掂股票。媽媽，既然你冇諗過俾機會我，點解仲要勞役阿蚊？我就係要俾個教訓佢，令佢知道而家世界上好多嘢唔係你自己以為做得到就一定做得到。正如你啊，你以為自己可以控制到自己嘅投機意識一樣。媽媽，根本就係兩回事。點解你而家變得咁野蠻嘅啫？相嗌唔好口，相嗌唔好口啊！依家裏面啊，只有你了解我、支持我啫。你為我做咁多嘢，如果我仲行出嚟為自己爭翻口氣嘅，我仲係男人嚟嘅。媽媽，由聽日開始，我就落6樓 Eco Fellows 度翻工瞓覺。嘅4大才子啊！係啊，好靚仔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哇，係啊！阿歐姐，係咪個封面咧有啲咩問題咁啊？個封面咧唔夠夏天啊！唔夠活力，唔夠壞啊！唔夠好啊！你哋有咩 idea 啊？咁歐姐，咁你俾多啲時間我哋啦嚇。你知道就嚟係 deadline，我乜嘢都有，就係冇時間。歐姐，咁 excuse me， 歐姐，咁你都要俾個方向我哋先得㗎。兩位都有歐姐用咁高人工請你翻嚟啊，而家將啲工作推翻俾歐姐喎，你會唔會令歐姐失望咗啲啊？我知金橋封面要啲乜嘢。靜態之中帶啲動感。動感係咪啊？而家咧就係有動感，但係啲靜態咧係咪去晒靜坐啊？淨係得動感冇靜態，咪冇層次，咪即係低咯。歐姐，咁不如你具體啲講下，你心目中靜態之中要帶出動感係點樣表現法啦？CC come， 要我答你幾咁容易啊？但係我尊重你哋啊嘛，我唔想干涉你哋嘅創作自由啊！你明唔明？明。明就得啦。聽日再 present 個另外一個 idea 俾我。你明咩？你咁講，即係你明啊？
你估呢排淨係得你哋難做人咩？連我都好難做人㗎。你知啦，而家歐姐佢又擔心 Kyle 喺6樓唔知發生啲咩事，唔知會唔會俾人蝦喎，咁心情差啦，咪咩都唔順眼咯。你哋話係咪？唉，唔同你哋講。阿珊啊，做咩啫？仲唔俾我？哎呀！你話嗰個哥德憑乜嘢可以騎住我哋啊？佢係咪讀過 finance， 又咪做過大行，又咪書院派，又咪紅褲仔？有運咪得咯！佢好彩貼中隻股票俾阿 Sam 嚇。阿 Sam 都知佢唔得㗎。如果唔係，邊會整個咩總編辦公室主任呢個位啊？揾勻全香港啊，冇一間雜誌社有呢個位啊！講出嚟個名啊大啊，但係人哋啊全部我哋兩個做晒。你唔恨得咁多㗎啦！鬼叫人哋老媽只係哥斯拉啊！你敢得罪佢啊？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同阿 Sam 傾耐咗。喂，點啊 ？Milton 單嘢傾成點啊？阿 Milton 咧月尾就會嚟香港，咁佢嘅 topic 咧係 market failure。咁另外佢只係會接受一間傳媒同埋一個記者嘅訪問。咁我同阿 Gilbert 咧已經 send 咗啲問題俾佢秘書嘅。但係你月尾出 trip 啊，不如你走之前咧睇下想我哋邊個去見佢。好，請佢入嚟啊！阿 Ro， 點啊 ，Coco？ 誒，阻住你哋開會啊？唔阻，有乜貴幹啊？冇。咁阿 O 姐咧有個朋友就送咗支紅酒俾佢。你知 O 姐又唔係咁好噶啦，又知阿 Ro 你對佢特別有興趣喎，咪所以借花敬佛咯。唉 ，O 姐親客氣㗎，好嘢嚟㗎。喂，記得幫我多謝 O 姐啊！其實 O 姐就話咧，你幫佢好好咁指導下 Carol 咁就得㗎啦。一定啦！我哋啱先講緊揾邊個去同經濟學大師 Milton 做訪問，我諗住揾 Carol 去㗎。嚇！但係阿 Carol 佢唔係編輯嚟㗎喎。係咯，即係訪問呢啲咁嘅大人物咧，應該揾啲有經驗嘅老前輩㗎。前輩以前都係後輩嚟㗎啫嘛。嗱，你兩個一陣同阿 Carol 解釋下你哋失落嘅問題係乜嘢啦嚇。呢個好消息我一定盡快話俾 O 姐聽，佢聽到一定會好開心。阿 Coco， 你幫我同阿 O 姐講，叫佢唔使擔心，我一定睇住 Carol 㗎。Harry Gilbert， 你哋可唔可以借一借 Milton 啲資料俾我參考？錄埋音俾你翻去照住背好唔好？啊，算啦，當買你怕啦。嗱，資料晒嗰度，你自己攞。呢度。唔該嗱。你都得㗎啦，咁都頂得住頸。你唔記得上個禮拜資料室嗰單嘢？有冇人啊？救命啊！喂，有冇人啊？喂！呢個時候乜人都走晒啦。冇理由去廁所去咁耐㗎。老公，你喺咪度啊？喂，老婆，我喺度咯老公，你喺咪裏面啊？老婆喺度啊喂！喂，點解道門鎖咗開唔到嘅？個門鎖壞㗎，開咗成晚都開唔到。哦。咁你唔使驚啊！我而家即刻 call 翻台。啊，唔係，我而家即刻落去揾石 Q 幫你開門。你等我，老公。OK。老公，我揾咗石 Q 嚟開門啊！喂，唔該陳生，唔使。點啊？唔好就嚟揾我就應該真係嘔成晚啊！你會咁傻反鎖自己喺度嘅？我都唔知點解道門開唔到。呢度門把鎖係壞嘅，全層樓都知啦。前日你哋先有同事反鎖咗入邊，你係會唔知嘅？你啲同事冇同你講咩？唉，梗係你啲同事玩新丁啦。算啦，嗰陣時我第一日翻差館啊，咪一樣俾嗰啲老 pat pat 玩，啲老 pat pat 中意恃老賣老㗎。我唔係嬲啲老 pat pat，我係嬲媽媽啫。又話要動感，又話要靜態，使唔使我攬住部相機一邊跳一邊做 model 喺度沉思啊？嘥氣啦！你今日都聽到 O 姐個御用傳聲筒講㗎啦 ，O 姐根本就係想用群眾嘅壓力逼阿 Kyle 翻去 Alpha 啫嘛。何止啊！奶奶仲利用埋6樓嗰班群眾添啊！佢特登喺佢哋面前巴結個總編，目的咧就係想佢哋排斥我老公，等佢喺6樓冇定企。唉，其實媽媽咧由細到大事無大小都管到實㗎啦。
我估唔到累咗你哋啫。sorry。唉，你又唔使 sorry 嘅，你媽咪成個女版希特拉咁，你頂咗咁多年都好慘㗎啦。嗱 ，Kyle， 既然咧你咁想逃出你媽咪嘅五指山，我哋身為兄弟冇理由唔撐你嘅。我有你撐我，我一定會作戰到底㗎嚇。飲杯！喲，你哋班女人咁算咩態度啊？聽朝開會咧，同歐姐交功課嗰陣，睇你哋班男人咁大聲，靠你就好啦，落咗6樓揾你嘅理想。可惜我哋嘅理想啊，就俾人 ban 晒，而家7樓啊變晒死城咁啊！其實你同你媽媽鬥氣咧，係唔需要搞咗我哋㗎。老實講，如果你要將你嘅開心建咗喺我哋嘅痛苦身上咧，我哋可以理解，不過唔會戥你高興咯。喂，你啲女人有冇自私啲啊？有冇諗過佢嘅感受啊？你哋班女人同哥斯拉有咩分別啊？嗱，唔好將我哋同哥斯拉拉埋一齊啊！嗱，我警告你哋唔好再打卡油主義啊！真啊！哎呀，眼眉條添，梗係有人講我壞話啦。科唔係你班伙計咩？你出到協諸侯以令天子呢一招，佢哋實係揾咗少爺出去打救佢啊！卡豪始終係細路哥，細路哥啊最中意講義氣噶啦，我都係滿足下佢嘅啫。誒，樓梯有聲啊，梗係少爺翻嚟向你認錯啊！誒，佢哋要認錯，冇理由要我哋斟茶啫。坐翻喺度。誒，佢哋係走咗翻房咯喎。未到死期啫，今晚唔嚟，聽朝翻工前佢一定會嚟。咩事啊？阿少爺同阿少奶可能琴晚漏夜離家出。離家出走？你唔通知我？我琴晚聽到啲聲咯，今日出嚟睇下咯。我見到阿少爺同阿少奶佢哋攞埋行李，話咩要出去呼吸自由嘅空氣，做隻自由嘅炮咁。咁我以為佢哋想去非洲旅行啫嘛。唔好鬧佢啦，人蠢唔係有罪嘅。OK， 繼續。點知我今朝幫少爺打掃房間嘅時候，我就見到封信啦。信咧？第一時間俾咗我住呀！我冇拆嚟睇過啊，梗係離家出走嗰類啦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卡咁樣同我講嘢噶噃，真係太過分啦！佢咩咁過分啊？佢竟然話我過分啊！估唔到卡而家變得咁冷血，睇住成班手足咁樣俾人折磨，佢都唔理。本來你個招協諸侯以令天子係使得噶，不過諗下，你協漏咗一個諸侯喎。嗰隻咁蚊啊嘛，今次一定又係佢煽風點火啦。所以快啲揾少爺翻嚟啦，咪俾佢入下入到少爺一去不回頭啊！阿飛打電話俾少爺。唔使打，唔使打。卡自幼高床暖枕嚇，又食慣嘆慣，喺出邊點會住得慣呢？都好嘅，係時候俾佢知道下，自由係要付出代價㗎啦。咁喎，啲參茸蟹尾送俾你，少少意思，今次大教授。多謝晒喎，唔客氣啊！大家一家人想住幾耐咪住幾耐咯。坐啊，隨便坐下。如果奶奶嗰邊打電話俾我哋咧，我實幫你鬧佢一餐㗎。唉，你個啷奶阿媽真係過分嘅。我個仔未出世啊，頂佢唔順啦。次次見到佢啊，邊一真係踢我㗎？你仲可以對住佢成20幾年嘅。不過今次啱㗎啦，你搬出嚟有志氣啊！我同舅父都支持你哋㗎。阿蚊啊，我有樣嘢送俾你嘅，有一樣嘅。哦。點啊？有咩益我啊？哎呀！舅父送你一樣嘢叫做中谷。中谷？嗱，你舅母頭先就好歡迎你哋啊，之但係如果嗰啲海味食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咧，又唔同講法㗎嘞噃。佢當初啊嫁俾我嗰陣時啊，千依百順㗎，乜都聽晒我講㗎。家陣你明我講咩㗎啦？我梗係明啦，我哋都係諗住住先㗎咋，揾到地方就搬㗎啦。你兩公婆嚟真㗎？我哋諗住作戰到底㗎。即係唔好話舅父多事啊！你奶奶份人咧，勢利又自私，
高竇仲扮嘢，野蠻兼殘雞，尖酸加刻薄。意思我想同你講咩㗎？知你想講，無論我奶奶幾衰都係我奶奶，唔應該同佢搞對抗啊嘛。係啦。我有勸過 Kyle 㗎。奶奶份人最要面㗎啦，你而家同佢講話搬扯喎，佢實落唔到台，陣大家冇得掹㗎咋。佢要落台，我梗要落台咯。今次用啲朋友威脅我啊，唔嬲就假啦。唔係，講都慳翻，瞓醒先算。我尋晚咧已經諗咗成晚㗎啦，我知道就咁貿貿然走出嚟咧，唔係一個最好嘅辦法，但係我又諗唔到一個更加好嘅辦法喎。咁 Kyle 係我老公嚟㗎嘛，我梗係要嫁雞隨雞啦。況且啊，佢一直咁聽奶奶話喎，所以奶奶先食住佢啫嘛。或者就要趁呢個機會，等奶奶知道 Kyle 咧已經長大，有自己嘅主見，等佢唔好成日以為咧 Kyle 飛唔出佢嘅手指罅。咁老公咧又可以趁呢個機會學下獨立。咁對於雙方面嚟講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辦法，係咪啊？你咁講好似有啲道理。所以我諗住咧一陣間就去遞辭職信，同老公共同進退。有道理唔代表有風使盡你噃。有道理都唔啱。有道理唔係大晒㗎，法律不外人情啊嘛。你嫁咗入哥家就係哥家嘅人，一家人嚟嘅，一家人到死嗰日都係一家人。即係好似你舅母咁啊，咁橫斑板啊，唔通你想我同佢離婚咩？咁我唔想。即係你作為哥家一份子，你要記住，你有責任去維係成個哥家嘅。如果你都辭埋職，咁佢兩仔乸冇咗個溝通嘅橋梁噶咯喎，成個哥家散。你話你哋搬咗出去住？你哋唔係撐我哋嘅咩？係。但係我冇喎。唔好咁啦，嗱，最多今日晏晝、下午茶、晚飯全部有我數 ，OK？ 咁你又請埋今晚嗰餐宵夜同聽朝嗰餐早餐啦，唔該。咁啊唔好咁灰住，雜誌始終要出街噶嘛，話唔定 O 姐佢逼無可逼嘅時候會放過我哋咧。你真係咁諗？我決定用呢一張做封面。我都話之前嗰輯相冇問題㗎啦。姑姐冇選擇嘅情況之下，被逼用翻第一輯相。心理學家 Eckers Dawson's Principle 講過，壓力咧係可以令人將裏邊內在嘅潛力發揮。但好可惜啊，你哋全部都令我好失望。早晨，老姐，攞本今期嘅 pose 俾我睇下。哦。使唔使咁啊？冇啲禮貌。難得 Kyle 一時意氣，佢仲唔乘機離間我哋兩母子咩？你話佢翻嚟搏咩嗱？你唔睬我仲好，即係晏晝唔使跟你出去應酬。一定係 Kyle 唔放心我，所以留個老婆喺度做信鴿。俾佢嚇一嚇添，正話諗到去邊度食晏都唔記得咗添。個仔啊，始終係我生嘅，你搶到佢個人啫，佢個心啊始終喺我度。佢頭先咁望我係咩意思咧？唔通佢睇穿我想偷食牛肉乾 ？Coco， 沖杯茶入嚟俾我。即刻到。Coco， 今日晏晝我約咗邊個食飯啊 ？Coco 去咗沖花茶，有咩我幫。喂？哦，佢喺度。好啊好啊，我幫你撥入去啊。哇 ，Coco， 你面色好差喎，你冇嘢啊嘛？你有冇頭痛藥啊？你頭痛啊？係啊係啊。等陣。唔該。搽我呢支藥油啊，好掂㗎。閂埋我佢，閂埋我佢。做咩啊？唔得啊，我隻最怕聞呢啲味嘅，閂
你查啫嘛，又唔係佢查。喺度。而家係我聾咗定係你冇耳性啊？我做錯咗啲乜嘢？我講過幾多次啊？除非我聾咗啊！如果唔係 YFP 姓鄭嘅電話我就唔想聽。點解你係都要接佢嘅電話入嚟我房啊？我冇撥過入嚟喎。唔好意思啊，鄭生個電話咧就我撥入嚟嘅，我唔知道咧你跟我咁耐啊，些少嘢你都做唔到嘅嚇。哇，咩味啊？藥油？哎呀，你仲搽埋啲阿婆香水，你有冇 bad taste 啊你？行開啊！你埲咁嘅錘啊，傳埋俾我，仲使出去見人嘅？都係唔好意思啊，支藥油咧其實我唔好話冇警告你啊，呢背後已經冇乜人㗎啦。如果再唔醒定啲咧，唔好怪我無情啊！對唔住啊 ，Coco， 我冇心㗎。我冇嘢啊，你走啦。咁好啦，我返出去先啦。死啦！喊成咁，好似實鬧死我啦！喂，入邊爆死佢啊！去第二間，但我好肚痛喎。真係㗎，裡面一地都係啊！去第二間啦，去第二間啦，好唔好啊？阿蚊啊，你可唔可以喺我個位度攞個化妝包俾我？知道。真係未見過啲人好似奶奶咁離譜㗎。佢嬲我算啦，你係無辜㗎嘛。咁樣本人出戲都有嘅。其實咧，佢睇得起我先會借我個橋嘅。你真係咁諗㗎？有好多嘢咧，你唔明㗎啦。其實我同歐姐之間咧，並唔係普通上司同下屬嘅關係嘅。唔通你真係佢個私生女？但係每晚我加班遲返，冇人幫我留餸留飯。以前嫌你麻煩，嫌你野蠻，但係冇咗你喺我身邊，生活好多困難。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望住對方千遍百遍，也總會厭太多，感覺會變，朝見晚見，等到你走到遠方說句再見，才漸漸又想起昨天，留身邊這關心最暖，無端端又想講句，你知每天我都會想再見。有冇緣同你會變仇人？有冇緣同你變最相親？某個時辰同你有緣，我只會發覺你嘅出現實在共我生命入邊。每一天就在你身邊，就是隔了一寸半寸也不看見，也許感覺會變，相處兩遍，先發覺跟你每天也要再見。咁多年嚟。